歡迎大家返到嚟靜觀自我關懷嘅空間。今次我哋會一齊練習給自己慈心善待自己。透過呢個過程呢，我哋會一齊練習將溫暖關懷嘅意圖注入我哋當中。喺過去嘅練習裏邊呢，我哋曾經去揾到一啲嘅詞語啦、短句，都係呢一啲可以讓我哋安心自在嘅詞組。喺今次嘅練習當中呢，如果你發現過去用過嘅願我快樂、健康、平安、自在，呢一啲咧比較傳統嘅祝福語，又或者係你揾到嘅一啲詞句，你都可以繼續去使用。而呢個練習咧，我哋會盡量輕鬆嘅去進行，唔需要咧去擔心我哋嘅方法啱唔啱，只係咧容讓呢啲嘅文字、詞語去發揮佢嘅作用。就好似咧浸喺一個好溫暖嘅浴缸，或者咧係喺陽光底下，就讓呢啲嘅溫度去發揮作用。而家咧，我哋一齊揾到一個舒服嘅姿勢，可以係坐喺度或者瞓喺度。我哋可以眯埋雙眼，又或者半合雙眼都可以。喺幾個有節奏嘅呼吸底下，我哋容讓身體都放鬆落嚟，安於此刻。我哋可以將手放喺任何讓我哋感覺舒適自在，又或者咧感覺到支持嘅位置。呢個輕輕嘅觸碰係提醒我哋唔單止覺察，更加咧係以充滿溫暖嘅去覺察。我哋咧係覺察住我哋嘅經驗，覺察住我哋自己。喺下一個呼吸升起嘅時候，透過我哋身體裏邊最容易注意到呼吸嘅位置，我哋就留意到自己嘅呼吸，感受我哋嘅身體咧係隨住呼吸佢嘅律動嘅節奏，一起一伏。如果有注意力分散嘅時候，我哋咧都係重新咁樣去留心身體裏邊呢一個輕柔嘅呼吸節奏。然後慢慢咧，我哋放鬆對呼吸嘅關注，容讓呢一個呼吸咧係融入喺我哋嘅意識當中。如果你覺得合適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心裏邊，又或者對自己講出嗰啲咧好有意義嘅詞語、短句。輕輕嘅講，用最合適嘅語氣，輕聲咁樣講畀自己聽。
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冇特別嘅嘢需要做，亦都冇咩地方需要去，只係咧單單讓自己沉浸喺呢啲溫暖嘅説話當中，讓佢好似流水一樣洗滌我哋嘅身心，滲透我哋嘅靈魂。呢啲咧都係你需要聽到嘅話語。如果你覺得合適嘅話咧，我哋就用心去感受呢啲嘅字句，讓佢哋咧係充滿咗你嘅身心，讓呢啲嘅字句喺我哋身體裏邊每一個細胞去產生共鳴同埋迴響。然後當我哋思緒有遊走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可以透過舒緩嘅觸摸，或者咧只係單單去感受身體各種嘅感覺，然後咧重新咁將注意力集中，讓你咧返到嚟自己嘅身體。然後咧，我哋再溫柔咁樣將嗰啲慈心嘅語句講畀自己聽，讓你返到嚟內心呢一份善意當中。最後，我哋放一放低呢啲嘅語句，靜靜咁樣咧，去陪住當下嘅自己。